咁情人節係咪可以揾你過嘅？この番組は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。大家好，我係周婷。喺開始呢一條片之前，首先希望大家能夠快啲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 撳埋 subscribe 隔離個鐘仔，咁你就唔會錯過我之後嘅片啦。2月14日情人節，咁就想同大家一齊整朱古力，就共度呢一個情人節。材料就非常之簡單，大家都知道整朱古力係非常之容易。簡單啲嚟講，就只係買啲朱古力溶咗去擺喺個模度，就擺喺雪櫃，然後就整完㗎啦。每一個人咧，無論你有冇任何嘅烹飪技巧都好，都可以好輕易咁樣整到好食嘅朱古力。只要你買嗰隻朱古力係好食嘅話，整出嚟就會好食㗎啦。材料非常之簡單，首先就有朱古力，咁就為咗等大家感受到一啲誠意，唔好覺得我係只係溶咗啲朱古力擺入雪櫃就送俾大家食呢，就買咗呢一個棉花糖，就好似特別啲。咁我哋而家開始啦。武漢肺炎非常肆虐嘅時候，所以喺呢一個拍攝開始之前，我已經洗咗好多次手。首先就開咗呢個朱古力，我人生入面淨係整過一次朱古力，因為朱古力真係太容易同埋太唔需要技巧。我平時都有整下啲好似蛋糕啊、曲餅、曲奇，整下啲好似蛋糕，有啲曲奇餅。好，呢度就係一排朱古力啦，我拍斷佢，為咗令佢快啲溶，其實可以拍細嚿啲。好，開多一排。好，咁我就將所有朱古力擺晒喺度，然後就開爐，咁然後就等水滾。教大家兩個同情人節有關嘅日文。首先係情人節嘅日文，其實係由英文嗰度翻譯過嚟，所以情人節嘅日文係 Valentine。咁朱古力嘅日文咧就更加簡單，因為朱古力嘅日文同情人節一樣，都係由英文嗰度演變而成，所以係 chocolate 出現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再用啲朱古力。關於呢個情人節嘅問題，我哋要好好澄清下。我諗好多人對於周婷嘅印象咧，就可能會覺得周婷一定係喺情人節嗰度收過好多朱古力，又會送過好多朱古力。其實事實上就完全唔係咁嘅。周婷咧比大家想象中係更加毒同埋更加雜。咁所以情人節對我嚟講，如果嗰日係假期嘅話，都只不過係一個留喺屋企睇戲同埋追動漫嘅一個日子嚟嘅啫。好，我哋溶完呢個朱古力，然後就要攞隻羹，然後我哋好簡單咁樣將溶咗嘅朱古力就擺入呢個模入面。教多大家兩個同情人節朱古力有關嘅日文。當你送情人節朱古力俾人嘅時候，呢啲朱古力就有分兩種，一種就係你送俾你真係中意嘅人，第二種就係你送俾朋友、送俾屋企人。咁呢兩種朱古力喺日文都有兩種唔同嘅叫法。你送俾真係中意嘅人嘅朱古力就叫本命朱古力 Honmei Choco， 因為 Choco 就係 chocolate 嘅簡寫 Honmei Choco。如果你送俾朋友、送俾屋企人嘅朱古力就叫義理Choco， 義理朱古力義理Choco。究竟周婷有冇整過本命朱古力呢？係嘅，好核突哦！唔知有冇人會肯食呢？陣間再揾膠刮翻平佢，然後再加棉花糖喺上邊，咁我哋就大功告成啦。好似擺得太多添，見到喺側邊好污糟哦。等陣先，唔好 close up 住，呢個未完成噶嘛。完成咗之後會有個好靚嘅俾大家 close up。棉花糖喺個底度咪有種蘑菇嘅感覺。首先就要自己試食咗，再自我隔離3日，睇下有冇問題先。我估整出嚟應該唔會太核突啩。死啦！我第一條整嘢食嘅片就係咁樣，啲人會唔會覺得我係地獄料理？我哋將呢一個地獄料理放入雪櫃，放完雪櫃就唔會再係地獄噶啦。我相信。等我攞翻我嘅朱古力先。噔噔，係15粒核彈咁樣樣啊！而家好似，希望整出嚟靚啦。我哋嘅朱古力已經完成啦。而家就係將佢拆出嚟嘅時候啦，好似好核突咁添。哦，呢粒好靚啊！買咗呢啲包裝盒，將啲靚嘢擺入個盒度。哇，呢粒真係好靚啊，整得好完美啊！俾大家睇下周婷嘅示範作，幾完美。佢攞下，因為粒棉花糖佢唔滑。等我試食一粒先，試食一粒核突啲嘅，食咗就唔覺啦嘛。呢粒夠核突啦啩？可能個雪櫃太凍，好食，大家可以唔使食咁凍。而家冇發毛先。O K 喎，先將我哋擺喺度。
緊要講咩㗎？我個名叫周婷，23歲，買咗呢張卡同呢個信紙。我好快就會見到我送朱古力嘅對象，人生第一次送情人節朱古力。呢個圖係咪啊？喺嗰度，喺嗰度。我唔使介紹㗎啦。你帶個女朋友翻去佢就好開心噶啦，佢就 OK 噶啦。女朋友，我隻左手。算啦。我咧有啲嘢送俾你哋啊！出呢個情人節特輯，整咗呢個情人節朱古力，咁所以就諗住送俾你哋啦。謝你啊！我會喺我公司表你佢啊。表會肉，去睇下會唔會心形？真係心形喎！呢個係信係得未㗎？哇，立體嘅喎。如果我喺個 group 度話我同周婷食飯，我會點？鋪上 group 先。多謝你啊！其實我都唔係犧牲咗好多啫，我只係犧牲咗你嘅前途咯。係我犧牲咗我嘅安逸嘅生活啫。會唔會都係有一啲跟進緊嘅工作啊？而家我哋做翻院內聯絡啦，我哋有另一個罷工基金就係武漢防疫抗爭基金啦，咁個個都要去管理啦。咁再睇下 HA 會唔會對我哋秋後算賬啦，我哋收緊投訴 case 嘅。咁情人節係咪可以揾你過㗎？如果你中意呢條片，記得再一次。如果你中意呢條片，記得撳個 like， 再撳埋下面個 subscribe， 仲可以撳埋 subscribe 隔離個鐘仔，咁你就唔會錯過我嘅片啦。